而家我閘風有客落啊，點啊？你咪打橫嚟講啊！依家咁嗰度唔兜翻過嘅咩？點會兜翻過嚟啊？我哋條路係咁行噶嘛？你問下其他嚇。係算啦算啦算啦，行啦。落車隻走，屌你老母！嚟啊！落車隻走啊！落啊！嚟啊！屌你老母！落嚟啊！等你。佢玩嘢咋？根本喂，冇撚位啊！而家我想問下邊位嗌閘風落㗎？哦，係咯嗱。次次都係咁落嘅，屌你老母！聽唔聽到啊？落車啊！落車走啊！唉，算啦算啦算啦，冇咁啦，唉，冇打交啊！喂喂喂，屌你老母臭啊！算啦算啦算啦，唉，都唔容易啊，冇咁啦，大哥。嗱，哇係，哇係。拗咗㗎？唉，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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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拗咗拗啦？你拗咗係點拗啊？唉，消消氣消消氣，唔係少少氣喂，而家講緊事實。係係。你老母揸埋車喺大興落咪有分別啊？好，大興落有分別啊？而家聽我講，冇鬧人冇鬧人，你哋都係對嘅，你哋都係對嘅，我哋而家出發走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咁咪玩鳩我啊？我點樣玩你啊？呢度咪大興噶嘛？呢係大興咯。而家你話要去咩啊嘛？我咪去前面俾你落咯。而家唔係話唔俾你落啊？嚇！我而家喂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小巴喂點行得嘅？大哥，而家你要去邊度？我去寶田，去寶田。喺健身嘅啫，根本就唔係行啦。我健身喺健身路執係有得落嘅，係。有得落㗎。都未好遠㗎嘛，都未好遠。呢度都好撚遠㗎，話俾你你路聽。線圖啊！我路住㗎。唔係你哋跟路線圖行嘅咩？嚇？我不嬲都跟路線圖行嘅。冇玩啊！點解唔好玩啊？冇客就唔得入嚟呢度啦。而家係有客落啊嘛！我而家嚇？咁冇客你跟住行啊？唔使行，嚇？唔使行晒係咪？啱咩唔使行啊？係咪唔使行啊？叫我嚇？係咪唔使行啊？叫我你嗌我行啊嘛依家？喂，你唔啱路係你嘅事啫喎，唔關我事。即係我嘅事。係咪先啊？咁我講撚咗，喂，你話你兜呢度你出聲啊嘛？我點樣兜呢度嘅？我條路係咁行。喂，好。平時都係咁行我而家所有人冇吵啦，好唔好？而家我哋出發要走啦，趕住時間，好唔好？上車唔使上乜撚嘢啊？仲啱數啊？喂！好啦，拜拜。啱唔啱啊？拜拜。你話事啊，行晒，你老母。行，拜拜。